數學測估，今日係12月6號，而家係3:39，下午15:39。首先想講一個題目，就係有啲股我用呢個 RSI、OBV 背馳呢一個參數咧，去測試過有兩隻電器股。兩隻電器股咧，近日都做得幾好，同埋咧佢嘅升勢都係喺近6個月之內先發生嘅。譬如呢一隻叫做哈爾濱電器1113，佢而家係52周係一隻升股嚟嘅。咁啊3年嚟咧一路都係打橫行，最近呢幾個月先至上升。咁啊睇睇佢啲 RSI、OBV 呢隻股嘅代號咧，哈爾濱電器係1133。呢隻股咧係明顯出現一啲背馳嘅，就係近日呢個 RSI 跌咗啲咁樣，但係個 OBV 咧個 volume 都係繼續係有人買嘅，即係話咧呢個參數點樣可以上升咧？就係跌嘅時候佢嘅 volume 細，升嘅時候個 volume 大，咁先至可以造成一個咁嘅向上嘅現象。所以呢隻股係基本因素就係多數講數學啦，我哋唔好差遠咗啊。但係譬如你想睇基本因素嘅，你可以去呢個騰訊自選股，跟住33哈爾濱電器，你睇睇佢嘅最近出嚟嘅營收綜合損益表中報、三季報中報，佢中報咧嚟講每股收益0.52，上一份咧係0.25嘅，即係佢盈利喺度增長緊，所以呢隻股我推測2026年咧都係繼續有上升嘅動力嘅，特別係個 volume 嗰度係同呢個 RSI 背馳。第二隻咧就係叫上海電器，上海電器就2727，呢啲都係同類嘅，即係歸類於同一個板塊之內嘅，喺騰訊自選股裏邊啲同業嚟嘅。咁呢隻上海電器亦都係出現咗呢個 RSI 就向下有一段日子佢係向上嘅，咁就是即係背馳嘅。呢隻股係個 volume 顯示佢係俾投資者關注多啲，買多啲，升嘅時候升就 volume 大啲，跌嘅時候個 volume 細啲。就呢隻股睇翻個2727，呢隻股咧就個每股盈利又冇增得咁多，係增加2位數字度啦。上海電器上個交易日係升咗1.41%，都有交投嘅。綜合損益表睇下中報、三季報有冇消息啊？三季報都有消息，我睇三季報啦。佢就係每股收益0.0745，上一期係0.0543，係有增長啊！即係呢兩隻股盈利都有增長，不過咧啲股息就係少啲。哈爾濱電器嘅股息咧，只不過係1字頭，咁啊唔係好適合攞嚟收息啦，適合嗰啲想博取一個股價有增長嘅人士。好，再睇翻啲比較傳統啲嘅股啦。有隻股叫做陽光房地產，咁好多人都會有啊，我覺得嚇，即係0435，佢就明顯出現一啲背馳嘅現象，係咪睇到啊 ？RSI 近日好似即係有啲波動嘅日子，有啲股有啲恒生指數跌下嗰啲日子咧，佢個 RSI 係跌嘅，但係佢個 OBV on balance volume 咧係上升嘅，明顯地背馳嘅，所以呢隻股咧就睇高一線，佢係仲有一段日子先放業績、放派息嘅數字，咁所以呢隻435咧係值得留意下。佢比起呢個823就除淨咗做呢啲就冇咁準確嘅，即係因為呢個期內1年嘅期內包含咗佢最近嘅除淨咁啦，咁啊股價係跌 ，RSI 係跌。咁啊，on balance volume 咧都係一齊跌咁樣，即係呢個係正常嘅跌勢。咁啊，反而咧嗰啲435嗰啲咧，就係明顯出現一個 OBV 背馳啊，同呢個 RSI 背馳，所以呢個係一個好嘅背馳。就435咧，可能近期會睇得好啲。近期有得跌下嗰啲咧，你都唔使擔心㗎。譬如嗰啲4大國有銀行啊嗰啲咁樣，譬如隻0939咁就好現象啦。0939、939近日你見到呢個 RSI 跌啦，但係個 OBV 係上升緊㗎啫。呢啲係由於佢跌嘅時候嗰個成交量細啲嘅，升嘅時候佢成交量係大啲嘅。你睇到如果係 RSI 唔係0度嘅話咧，即係有啲日子喺度升，有啲日子喺度跌嘅，14日之內啊，即係呢個係14 day 嘅 RSI， 14日嘅 RSI， 14日都升就係100度，14日都跌就係0度。咁你見到呢啲喺
0度以上嗰啲，即係有啲升有啲跌，升嘅時候佢 volume 大啲嘅。939唔使擔心嘅呢啲啊，就算即係近日回得比較多啲嘅1288咁樣，一係正常，一係保持 volume 咁樣，即係你都唔需要呢個 RSI 跌得咁多我嗰個，譬如呢一段時間嚟比呢條畫條界嚟比，呢個喺度跌緊嘅，即係呢個仲喺度上升嘅途中，咁咧就唔使擔心嘅呢隻啊，1288農業銀行都幾好投資嘅，就而家啱除淨啊嘛，除淨略為跌突啊嘛，咁你都唔使心急嘅，你去到農曆新年前後啊，咁你可以買下佢啊，攞嚟炒下佢下一期嘅業績。咁另外啲1398最近啲 RSI 都好跌㗎，即係20-30度咁，好似超賣咁樣啊！但係你睇下嗰啲 OBV 咧，仍然係向上嘅走勢嘅。咁呢啲國有四大咧就唔需要擔心嘅，3988其實都係同樣個咁嘅一齊顯示呢個 RSI OBV 背馳，呢就係看好嘅背馳。咁另外有兩隻股咧，我就雖然個成交額唔多啊，但係佢哋喺本年度嘅創業板指數股裏邊咧係走得唔錯，而且係建立咗一個經常派息嘅信號嘅參數。其中一隻係吉林長龍8049咧，就係我睇呢隻股好有機會咧，就係將來係轉去主板嘅呢隻股。近期係一個打橫區，咁佢嘅派息咧就係經常都有派嘅，有時高有時低啊，即係唔係話派好多。最近咧就係5月9號宣布咗派呢個0.25人民幣，都相當慷慨嘅當時啊。咁又要到5月啦，到下一年嘅5月睇佢有啲咩宣布啦。咁就做一做佢呢隻股咧，外號咧我都唔識㗎，即係我睇住個手機嚟做。吉林長龍係8049，交投薄弱啲，冇乜特別顯示到，即係 volume 係唔跌嘅，即係雖然近日有啲波動啦，即係佢個 volume indicator 都係保持一個橫行嘅狀態，中性啊，即係呢啲啊，冇乜特殊，即係主要係個基本因素咧，佢係一隻有息派嘅創業板股係有息收嘅8049。咁另外有一隻咧就比較新啲嘅，即係呢隻股係8371，係一隻餐飲股嚟嘅，叫做常高美。睇下佢啲 volume indicator 即係 OBV RSI， 咁啊都係正常嘅，大家都同步嘅，即係一路向上咁樣。咁呢隻股咧就係即係近期嘅炒位就冇乜，即係呢啲係 OBV RSI 係比較短期啲嘅炒股嘅指數嚟嘅。即係例如嗰啲哈賓動力啊，嗰啲乜哈賓電器啊嗰啲咧，就係近期都會有得炒嘅呢啲股，因為個 OBV RSI 係背馳。咁啊呢啲咧係只不過係基本上371係一隻派咗上咗冇幾耐，2018年到而家都經常有息派，唔係多啊，0.08，但係計起上嚟都有6字頭咁樣啊！即係呢啲股我睇，如果繼續係咁落去，佢有機會去主板嘅呢啲股啊，即係升級。好啦，講咗呢兩隻，一陣間再睇睇有啲咩股係適合做下啲黃金比例，睇下佢啲支持位、阻力位喺邊度。咁啊，順帶喺呢度咧就做幾隻近期曾經跌幅顯著，而家又慢慢收復向上嗰啲咧，就係小米1810係好多交投嘅，即係個 volume indicator 咧，即係要睇都幾好。佢個 RSI 係慢慢修正翻去呢個40度，但係個 volume 咧仲未跟得上，即係仲未係三隻一齊好同步咁樣啊！即係呢個係跌緊，但係 RSI 已經向上。咁所以咧呢一個同呢一個嘅背馳都係一個好嘅背馳嚟嘅啊。RSI 嘅收復係比較上多啲，即係話過往14日嘅升嘅日子係多咗，呢一段日子就係過往14日跌嘅日子係較多。呢個趨勢咧就係顯示過往14日升嘅日子多咗，咁啊但係啲 volume 都暫時都未跟得上，即係未有人話好大注咁樣買佢啊，咁所以即係仲有機遇嘅，就我覺得仲有機會呢啲啊，起碼呢一段日子同呢一個 RSI 咧係有啲背馳喺度，好嘅背馳嚟嘅呢啲。再睇睇阿里啊，我喺呢個頻道經常都講有關成交量嘅 volume indicator 嗰啲咧，因為少人講。
即係少人識計呢個參數，同埋唔係話咁叫做 ready made，你喺啲網站嗰度能夠見得到，都要自己做啲程式去計佢出嚟。有啲 app 係有提供俾你嘅，即係 RSI 啊、OBV 嗰啲有俾你嘅。你要我擺埋一齊嚟睇佢有冇背馳咧，咁就自己要做啲嘢方便自己。呢套代碼我之前都已經分享過，好方便㗎。你想自己測試自己啲心愛嘅股票，你可以咁攞佢嚟做，冇乜特別喎。阿里都係同步啦，即係 RSI 有啲向上啊，向上嘅時候佢又向上啊，咁樣即係都係一個正常買賣嘅股票，冇乜短期嘅正面信號或者負面信號都冇啊，正常啊。992就嚟除淨啦。曾經試過一段日子3隻都一齊跌嘅，即係回調啊，到最近就嚟除淨啦，佢就開始一啲上升。我睇會延續嘅啫，延續至到幾日之後嘅除淨嘅時候，仲有啲短期嘅機遇。特別係你見到啲 OBV 呢個參數咧，即係咬腰向上配合到呢個 RSI， 即係 RSI 除咗日數係一個參數之外咧，嗰個叫做整體你升跌嗰個額啊，嗰個額度啊，嗰個差別啊，即係如果你係升嗰日係升得特別多嘅咁樣咧，即係會影響呢個 RSI 嘅數字嘅。咁睇呢個數字都知道佢唔係14日全跌啦，即係喺呢度就好難講啊。呢度一路去到20咁咧，就開始有啲反彈啦。佢啲去翻10蚊啦，收翻喺10蚊，咁啊冇乜特別㗎，即係呢啲啊，特別係保險咧。嗱，保險照正嚟講，如果係上一個交易日有咁多嘅升幅咧，就唔係一般想用呢個方法去觀察嘅。不過即管做下，特別呢個係2318平保咁樣升得好多㗎。平保早一輪咪跌嘅 ，RSI 跌嘅，咁但係個 OBV 冇跌過嘅喎，一路係咁嘅喎。即係我成日經常都喺嗰個長者收股息嗰度講呢啲股唔使驚啊，呢啲股啊見到跌咪買下啦，即係咁噶，呢啲股唔需要擔心嘅，呢啲係即係個結論係從未跌過嘅。OBV 係從未跌過嘅，RSI 啲股價自己飄忽啲，佢有佢啊，但係跌嘅時候啊 OBV 係嗰個交投量係細啲，升嘅時候交投量係高啲，咁先造成一個咧 OBV 向上呢個咁嘅趨勢。咁放心啊，呢啲股見到佢跌咪唔買下咯，即係冇乜問題嘅。就算即係最有問題嘅2328呢隻咁有問題嘅，即係高管失聯咁樣，佢都係跌咗一輪咁，RSI 又跌咗一輪，佢個波段都係只不過係同步地跌，咁啊即係未出現一啲近期有機遇嘅信號。咁呢隻就係呢隻信號咧，就係差過呢個平保㗎嚇，但係呢隻股係長期基本因素好啊嘛，即係暫時呢啲嘅叫做內部人事調動，就係我認為係不足以令到佢嘅股價係長期受咩負面嘅影響嘅啊！即係我都加咗嘅呢隻啊！即係如果你等有啲信號好嘅信號走上去咧，已經有人食咗好多噶啦，即係譬如係要等我好似而家咁嘅樣嚟買下，咁啊先有啲比較好嘅差價上面嘅收益。2328咁啊2628咧就係同平保一樣嘅，係咪啊？佢 OBV 係從來都未跌過嘅 OBV， 所以咧保險公司你長期持有，你持有呢隻都冇問題㗎啊！趁低買就係2328，我做咗啊！呢一 part 暫時講到呢度先，嗰個 summary 咧就係有啲電器股係幾好背馳，同埋咧435陽光係比其他嘅房託明顯係有一個好嘅背馳。咁你四大國有銀行唔使驚啦，保險你如果有平保有國壽，你繼續持有冇問題啊。佢啲參數都幾好啊，啲成交量嘅指標冇跌到啊。咁啊就2328財險咧就3個參數一齊跌，係同步，咁我就趁低買咗，係個人自己嘅分析。現在係4點27分，16點27分，數學七股。咁啊第二 part 咧我就講，首先再重溫一次啦，一個叫做 Fibonacci retracement， 佢係特別適合一啲股升咗上去又跌咗，或者跌咗落嚟又升翻，咁咧有個轉折位嘅時候咧，係攞呢啲數字係嚟幫自己決定下嗰啲阻力位、支持位喺邊度。咁我嗰個數學理論咧就係一個數學家叫 Fibonacci，佢係古代人嚟嘅，係意大利人嚟嘅。咁佢就觀察到咧有啲數字上升或者下跌嘅時候咧，去跟隨一個比例去嘅，即係2338。咁啊炒股界咧喺中間攝多個50喺度嘅。嚴格講上嚟，50唔係一個 Fibonacci 個百分比嚟嘅，到61。咁通常咧係呢兩個 percentage 之間嗰啲咧就比較準啲嘅。
就超出咗嘅都可以攞嚟做阻力位，攞嚟做參考。但係咧呢個叫做黃金比例，咁好容易計嘅，好多人都用嘅。即係其中一個故事成日都講就係嗰個蝸牛嗰個殼咪由大圓周變成小圓周咁樣，有一個螺旋形咁樣縮細落去咧。佢就觀察到咧，嗰啲比例就係按照呢啲咁嘅比例去嘅。嗰啲唔講啦，嗰啲係好似當神話故事咁講啦。但係好多人應用嘅呢個，一直都係有相當準程度嘅。好啦，呢套即係呢一套代碼咧，我都以前係分享過嘅。咁佢寫嘅方法咧就係咁樣嘅，先定義晒所有嘅嘢，點樣去攞數學，點樣去計呢個 level，嗰啲係全部係算式嚟嘅，就係加減乘除算式嚟嘅。咁然後咧就係點樣用 plot， 咁啊點樣去定義啲 axis， 點樣寫咁樣係咁樣啦。咁然後咧就係最後喺個 usage 嗰度咧就輸入你呢個。咁首先我睇睇隻1810啊，佢會好方便嘅，俾啲圖你睇到啊，同埋俾埋啲數字你嘅。呢套代碼都幾好嘅。咁有啲 advanced 嘅係有唔同嘅 time frame 啊，有啲係一日、一個星期、一個月啊。咁但係我而家就整咗佢啊。我就整咗佢唔做呢啲啦，我哋做一個即係好傳統、好基本，好多人都做嘅，攞6個月嘅時間出嚟。咁個軟件咧識得自己幫你測試下有啲乜嘢上升軌跡同下跌軌跡，佢認為係適合攞嚟做黃金比例嘅分割嘅咧，佢就自動化去攞嚟做咁樣嘅。咁首先我睇下隻1810先，即係攞啲數字俾大家參考。當然咧，你呢個可以，我哋可以呢度改嘅，我攞出嚟，你可以改 one year 都得嘅，1Y 咁樣啊，1Y 都得嘅，你自己去決定啦。即係唔係話我中意6個 month 咁即係攞嚟適合我啊，咁我唔係做嗰啲嘅，即係我開放晒所有呢啲代碼咧，你可以自己去俾參數落去嘅。咁呢一套代碼我之前都已經分享過噶啦，1810咁啊 run 佢啦。1810咧，佢話係一個 down trend， 佢用一個 down trend 嚟做，即係呢一點到呢一點係攞嚟計算分割嘅。咁而家變咗咧，佢係而家係處喺一個上升度，咁就去到好接近啦，41過咗啦，係45係第一個阻力位，48係第二個阻力位，48.26。咁如果跌落去嘅話咧，就係41.60係一個支持位，可以咁樣理解啊。咁啊，近期造價係42蚊，即係已經過咗呢個78啦，上緊去。咁上面嘅阻力位係45.51，第一個阻力位45.51，過咗就好啦，過咗就有得再上啦。根據數學就話，即係唔係一定嘅喎，唔係攞嚟做預測嘅喎。即係如果你諗住買股嘅，咁你咪等咯，等41蚊買咯，係咪？而家買都得，而家43蚊我曾經試過啊。我咧就喺30幾嗰時買過，我喺呢啲位度買咗啊嘛，37點幾，即係喺100同78之間買咗。第二隻股睇下就係阿里啦，阿里而家係處於咩環境啊？處於一個下跌嘅軌跡當中，就佢軟件咧就係攞呢一段升幅嚟做分割啊，就都係嗰啲界線就攞嚟做呢個支持位。咁佢而家喺最後收市咧就155蚊，咁所以如果跌落去咧就係去150，如果升咧就157係第一個阻力位，第二個阻力位162，咁啊跌落去0度嗰度好罕見嘅嚇，即係而家已經比較上係罕見嘅155係喺150至150之間，157之間，上升嘅阻力位係157。阿里算術嚟㗎呢啲嚇，唔係咩自己嘅評價，即係用呢個算術嘅方式，用一啲好常用嘅 Python， 好多人用嘅攞嚟計啦。咁就中芯呢啲我都有㗎，呢啲我係有少量啊，唔多啊，因為冇息收嘅呢啲，好少息嘅我，即係我揸好少嘅呢啲股。咁而家咧就係69.75蚊，69.75蚊。軟件攞呢一段嚟做分割，係攞個 uptrend 嚟做分割，咁就而家係69，上邊嘅阻力位係71.99，下邊嘅支持位係66.91，暫時啊，但係已經出咗呢個黃金分割啦，即係冇咁準嘅呢啲啊，跌落呢個38至61呢度就比較準啲，但係都係有參考作用嘅。69.75蚊收市價，支持位喺66.9。阻力位係71.99，你可以自己測試啊，你可以啊，好容易啊。981中芯，咁另外有992就嚟除淨，呢啲我有㗎，即係我淨係做我自己有嗰啲啦嚇，或者做我成日經常關注，但係我認為唔好投嗰啲啦。係 down trend 嚟嘅，用呢一段嚟做分割，
呢度有一個好急跌啊，應該唔係咁準啊，但係都照讀一次啦嚇。佢而家係10.03，支持位係9.95，第一個阻力位係10.59，好容易啊！你將呢個攝喺兩個中間，咁你就可以運用呢一個 Fibonacci retracement， 幾好啊！呢個幾自動化啊，做得幾好嘅。992，咁另外就700咧，700咧而家係610蚊，610喺邊度啊？610係60.2到61.9，佢話係一個 down trend 嚟做啊！呢一個哇，呢個咁勁嘅呢個啊，即管講下啦，即係610咧就下一個支持位係602，第一個阻力位係619，我睇佢上唔上得620蚊啊？上翻到620蚊就機會多啲啦，620蚊咁啊，即係呢隻股係同呢個2800係正向關聯噶嘛，高度關聯噶嘛，咁所以我就順便睇埋呢個2800咧就係而家係26.28啊，幾好喺黃金區裏邊喎，即係26.28就喺50同61之間喎。呢個係炒股人士經過多年研究加上去嘅50嚴格講起上嚟唔係黃金區域嚟嘅呢個啊。上一個阻力位係26.36，下一個支持位26.10，好窄嘅啫喎。再落一個咧就係支持位25.73，幾好啊！即係如果你話問我既然做過研究2800同700係正向緊密性好高度嘅關聯嘅，我不如買2800，係咪？同埋條圖都幾好啊！即係佢係攞翻700嗰段啊，攞嚟做啊，都啱啊，兩個好關聯啊兩個。咁而家咧就喺呢兩條線嘅中間，呢兩個點嘅中間，買2800好過買700喎。即係我唔識用筆墨形容，我諗你大家都見到呢啲好窄嗰啲區域啊，即係冇乜風險嘅，買2800有3厘息收。好，有啲我成日都經常話唔多好買嗰啲咧，即係長期跌咗5年都跌嗰啲咧，例如3690嗰啲，認識下佢。美團而家做緊99.05， 99係咩位置？喺呢個78啊，都接近呢個黃金區域。上一個阻力位係100.03，然後就去到101.88，下一個支持位咧就係94.05，唔係97.04，97.04再跌落去就94.05。呢個係黃金比例嘅數字，啲線點畫啊？啲線畫用一個都係相當較短嘅下降區嚟做分割，而家係接近緊呢個下邊嗰點。你要炒就炒呢啲位啦嚇，炒呢啲位長期持有就唔好啊，長期下跌嘅呢啲股，佢係未有盈利嘅，即係同你睇翻美團3季報歸屬母公司淨利潤係負數嚟嘅，即係今次啊，同埋每股收益係冇 entry， 但係佢嘅除稅前溢利係負數咯，暫時係冇盈利嘅。之前試過有若干份財報咧係有少少盈利啊，但係而家又冇咗啦，係嘛？中報冇盈利啊，中報有盈利啊，中報曾經出現咗盈利咧，3季報又冇咗盈利啦。長期持有唔着數㗎，不過短期就要留意嗰啲支持位。再講多次啦，即係99，下一個支持位係97.4，上一個阻力位係100.03，再對上一個就101，都係爭個零嘅啫，101.88。咁另外有一隻咧都係炒股嚟嘅，就係京東9618，呢隻股嘅盈利都係普普通通啦，即係佢係5年係跌股嚟嘅。9618而家係用個 down trend， 最近嘅 down trend 嚟做啊，分割。而家係喺 down trend 呢一點之上啊，咁就係117蚊喺呢度，喺正78嗰度。上一個阻力位咧係122.97，下一個支持位咧係110.1。我點解咁講咧？9618係京東係3年係跌股嚟嘅，5年都係跌股嚟嘅。啊，即係近期係好似有得升下咁啊！睇下呢隻，睇下個 RSI， 冇機遇啊，都係下跌中，個 volume 都係下跌中。RSI 比較收復緊，即係有多少收復啊？近期有多少升幅，但係都係正常啊，正常下跌軌跡。京東咁啊，有一隻芯片股我有嘅，睇埋嗰啲支持位喺邊度啦。981中芯而家做緊69.7，個 trend 係用個 up trend 嚟幫佢計啊，都啱啊。而家 retracement 嘛，而家呢最適合用呢啲啊，呢個咁就而家係69.75喺呢度。上一個支持位係58.7，
上面嘅阻力位係 71.99， 但係呢啲係出咗呢個黃金區域，冇咁準㗎啦呢啲啊，但係都可以做參考嘅。58.7係支持位，71.99係阻力位，應該係咁，應該咁。第一個支持位66.9，再跌就58.7，向上嘅阻力位係71.99，你自己攝喺呢度啦，攝喺呢度，攝喺23% 同 38.2% 之間，都未入呢個38到61。好啦，有啲股咧就係升咗喺高位，但係就做定啲指標，準備下畫定啲線啊。有隻股叫中信，嗰個盈利係單位數字，細單位數字倒退嘅，啱啱個三季報，咁佢而家做緊12.39，係冇跌嘅，隻股價係冇跌嘅。咁但係都要睇睇佢上邊有咩阻力啊？上面阻力係第一個阻力位係12.53，如果你想買位，最好等佢12.16，喺呢個支持位嗰度買12.16，再跌就11.90，但係佢唔肯跌落去嘅，佢一路都喺12之上，所以而家係唔好追啦，即係跌落嚟12.16，你先可以即係叫做有數學基礎去買下咁樣啊。即係支持位喺12.16係喺呢度。中信幾好嘅呢隻股啊，即係佢係業績唔多好，但係唔跌嘅。有隻股百度集團咧就係長期都跌嘅，不過近呢一排啊，近呢一年呢3個月先升嘅，咁所以呢個係適宜於睇睇佢嘅支持位阻力位喺邊。9888又 run 佢而家係121蚊，上一個阻力位如果以黃金分界啊，即係唔好要呢個50咧，就係127阻力位，下面支持位係118.29，記住呢啲數字，同埋順便睇睇去個 RSI、OBV 有咩指標，呢啲咪同呢個哈爾濱電器差唔多咧，即係近期先至開始升啊，近期呢6個月特別升得好。9888呢啲全部用數學方法嚟睇下幫唔幫到自己啊。9888冇啊，同步嘅3隻啊，即係冇乜機遇啊呢啲股，但係嗰個近期係升得好嘅，所以有必要啦。即係如果你炒呢啲股嘅話，就有必要去認識下嗰啲支持位、阻力位。咁仲有邊啲咧？我擺晒呢套喺個留言區嗰度啊，你哋自己去跟下啦。用呢個古人嗰套嘅黃金比例，簡稱黃金比例，計算啲支持位同阻力位，睇下啲升咗嘅保險啊。即係嚴格上嚟，近期有啲大升嗰啲都唔係好適宜用呢隻嘅，即係佢內銀啦，內銀升咗上去跌咗落嚟啦，有個 retracement 啦。近期睇下1288而家喺5.67蚊，支持位係5.46、5.60，第一個5.60啦，你當下5.60。上邊咧就係5.77，過咗5.77就去5.99噶啦。1288，因為近期回調得比較多啲啊嘛。睇埋隻0939係而家做緊7.98，阻力位係8蚊，支持位係7.79，好近啊！呢啲又好窄噶，再落一個就7.64，再升一格就8.27，已經出晒啲黃金比例噶啦。咁啊擺晒喺度啦，睇埋幾隻公路啦，幾隻公路股，因為呢啲公路股又係跌咗又翻生啊嘛。四川成渝0107用 uptrend 嚟做啊 ，uptrend 用呢點同呢點嚟做啊，哇好勁喎呢隻股真係。而家係做緊5.57係喺依格同依格之間啦，上邊阻力位係5.77，下邊支持位係5.47，但係已經出咗呢個黃金區間噶啦，即係黃金分界啊，黃金比例出咗呢個黃金比例啊。107就睇埋隻江蘇寧滬177，呢幾隻股係比較值得關注嘅公路股嚟嘅。而家係10.24，係用 uptrend 嚟做，哇好勁啊！近期呢個 uptrend 啊，都好具代表性。喺呢6個月嚟講，佢而家係10.24咧就係上一個阻力位係10.25，哇掂啊！而家唔好追嚟噶，即係等佢跌翻9.91，如果有機會啊，喺個支持位嗰度買，再跌一格就9.65。好近嘅呢啲數字啊，不宜高追啦！呢啲太過接近上一個阻力位，即係下一個阻力位啊！你要識得睇呢啲圖先得嘅，即係你攞呢個數字攝喺邊度咧？攝喺呢度啊嘛，攝喺呢度，攝喺呢度9.91同埋10.25之間，995而家14.04好高噶啦，即係呢啲即係穿晒格嘅呢啲。阻力位係14.25，支持位係13.54，再跌一格係12.97。咁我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冇可能 check 晒所有嘅股嘅，咁但係嗰啲手段
我再分享過呢啲代碼一次啦，好容易做嘅啫。你只要嗰個電腦裝咗 Python，裝咗幾個呢啲咁樣嘅繪圖嘅軟件，咁你就跟住呢啲代碼照貼上去你自己嗰個 notebook 嗰度，或者個 Jupyter notebook 嗰度，或者喺 IPython 都可以行到呢啲嘅。好啊，今日講到呢度，祝大家有一個愉快嘅週末假期。